再落嚟啦，你哋讀俾我聽。復次觀世音，若未來現在諸世界中，六道眾生臨命終時，得聞地藏菩薩名，一聲力耳根者，是諸眾生永不歷沙漠道苦。何況臨命終時，父母眷屬將是命中人舍宅財物、寶貝衣服、塑畫地藏形象，或使病人未終之時，眼耳見聞，知道眷屬將舍宅寶貝等為其自身塑壞地藏菩薩形象，是人若是業報合受並成施功德，尋積隨月，壽命增益。是人若是業報命盡，應有一切罪障業障，合墮惡趣者，成施功德，命終之後即生人天，受勝妙樂，一切罪障悉皆消滅。好，等等先啊，嗱，呢度你睇下。復次觀世音，若未來現在諸世界中，六道眾生臨命終時，得聞地藏菩薩名，一聲力耳根者，清清楚楚俾當事人聽到嘅，是諸眾生永不歷沙漠道苦。呢啲人呢，就可以呢，唔使落去地獄餓鬼畜生嘅難啦。何況臨命終嘅時候呢，我哋父母啊，或者家中嘅眷屬啊，將呢個命中人呢，舍宅財物啊、寶貝衣服啊、塑畫地藏形象，即係等於係用命中人佢自己嘅錢，愛嚟做佛像啦，做菩薩嘅聖像啦，或使病人未終嘅時候，或者病人未死，佢眼耳都睇得到、聽得清楚嘅，咁點樣呢？咁就知道眷屬將舍宅寶貝等為其自身塑畫地藏菩薩形象，是人若是業報合受重病者，成施功德，尋積隨月喎。你話哇，如果嗰個病到好危險嘅人，重病嘅人，你能夠將佢最心愛嘅嘢家中嘅舍宅都變賣啊，或者總之佢喜歡嘅寶貝將佢變賣，然之後攞嚟做乜嘢呢？做地藏菩薩個像啦。咁呢個人會點啊？若是業報合受重病，如果佢本來個業報咧係應該要受呢個重病嘅，但係因為你哋有做呢個功德，咁啊即刻可以得到痊癒咯，壽命增益喎。是人若是業報命盡，但係如果佢嘅業報係因為壽完啊，應該要盡嘅話呢，應有一切罪障業障合墮惡趣者，甚至乎仲帶埋一切甚惡嘅業障添。咁本來就應該要落惡趣噶啦，意思即係要落地獄、餓鬼或者畜生噶啦。但係藉着呢個功德，命終之後呢，即生人天喎。咁佢個壽完盡啦，死咗之後呢，佢可以喺天上得到呢個天人嘅福報喎，受勝妙樂，並且呢能夠因為呢個福報有跟住享福嘅時候咯。一切罪障悉皆消滅啦，最後一切嘅罪障都可以得到消融添。咁你就知道原來地藏菩薩個像做佢呢嗰個功德係咁大嘅。講到呢度呢，有啲人就會問我，佢話喂，呢樣嘢呢，我都有為家中做過啦，但係都唔得嘅，佢又冇好到，咁冇好到可能呢一次嘅業報係要受就要受啦。但係如果你以我自己喺做呢個臨終關懷嘅經驗入邊呢，雖然為嗰啲病人介紹呢個地藏菩薩或者其他阿彌陀佛嗰個聖號佛號嚇，雖然係提翻佢哋話喂，記得啊，要念呢個阿彌陀佛嚇嗰個佛號啊，或者念呢個地藏菩薩嘅聖號啊，佢哋冇錢去再做呢個佛像，因為我去探嗰啲都係一啲孤寡，或者嗰個環境唔係幾好嘅。佢哋雖然當中呢係已經皈依咗，但係可能一路都冇機會去聽經聞法啦，所以佢根本唔明白個中嘅義理喺邊。咁而我又做義工嘅，咁人哋嘅生命即將走到盡頭啦。如果你開口同佢講話嗱，你做像呢有如是個功德，可能個病會好呢，或者可以讓你嘅壽元增添呢，講唔清楚嘅。人哋以為陣間我要斂財，對我有一個錯誤嘅見解。
所以我通常就唔會咧去到嗰個關口咧提佢哋做呢樣嘢，但係就會提佢哋話：你念菩薩個名號啦，或者念呢個佛號啦，你識得邊個菩薩嘅名號啊？睇佢自己個人比較投緣嘅，咁就鼓勵佢哋你念嗰個啦。咁喺我過去個經驗入邊呢，有一位老先生，佢生前嘅職業係做咩呢？佢就話做保安嘅，做啲管理員嘅。咁佢淨係識咩呢？佢話佢識念呢個觀世音菩薩嘅名號，同埋佢識念大悲咒。好叻啊，係啊，好叻啊！但係佢已經好耐冇再念啦。自從得到呢個病之後呢，佢認為觀世音菩薩冇庇蔭佢。咁佢遇到我之後，咁我解釋俾佢聽，人始終要死嘅，只不過死之前係我哋嘅業報現前去死啊，還是係藉着我哋自己嘅願力話我可以往生西方極樂世界去死啊？兩樣都係死嘅，但係就差天共地喎。我解釋俾佢聽，到最後呢，佢就明白啦，有信心啦。咁然之後佢咪日日都係念呢個大悲咒咯。因為佢發願要往生西方極樂世界啊，而往生西方極樂世界呢，有一個好重要嘅竅門。第一個竅門就一定要信有呢個地方。第二樣嘢，你一定要辦得到嘅，就係你對呢個塵世間呢個娑婆世界嘅塵緣呢，你通通能夠放得低。你放唔得低嘅話呢，你都去唔到。不過仲可以保住個人身，翻嚟咪投胎做翻人咯。不過投胎做翻人，再有冇因緣遇到佛法，甚至乎或者遇到佛法之後有冇辦法再去聽經聞法呢？真係唔知㗎。佢就發願去西方極樂世界，日日就誦大悲咒，求觀世音菩薩成全佢。咁到最後呢，嗰輪呢，佢好咗好多，咁佢就可以請假出院，返屋企過一個我唔記得咗什麼節日㗎啦。佢本來就請假出去3日嘅，一個5、6日咁樣嘅。佢禮拜5上晝出院，禮拜6一早呢就入返院啦。啱啱禮拜6呢，我就去做探訪，就見到佢。我話：咦，你唔係琴日返屋企過節嘅咩？佢話：唔好搞，唔好搞。總之周身唔遂財，我唔要返屋企啊！返到屋企呢，我覺得好煩啊！反而喺醫院好啊。點解喺醫院好啊？我可以安心呢讀誦呢個大悲咒。咁我話：你唔記掛家中嘅眷屬嘅咩？佢話：今次返咗去之後呢，突然間覺得喺呢個人世間嘅塵緣啊，同佢哋嘅緣啊，真係畫上句號㗎啦！我要做我自己嘅事，上我自己嘅路啦。因為如果我走咗，佢哋又冇信仰，就算佢有信仰都好啦。如果我走咗，嗰條路都係自己行嘅，佢幫我唔到嘅。佢有信仰乖嘅，仲話誦下經回向俾個爸爸。何況嗰班後生又冇信仰，佢話唔得啊，唔靠唔到佢哋啊，3餐佢哋自己都不計，唔好搞啦。嗰個盤自己年紀都大啦，更加唔會為佢做呢樣嘢。佢話我都係靠自己，所以佢對塵緣真係放得低啦。佢對塵緣完全放下啦，佢返醫院安心讀誦佢嘅大悲咒。你哋大家要知喎，當我去探佢嘅時候，佢已經瘦到好似嗰個皮黏住咗個頭顱個骨頭咁樣，瘦到係好緊要啊！直至到我提醒返佢唔好一個怨恨嘅心，佢唔好以為話點解過去嘅信仰冇庇蔭到佢。我解釋咗俾佢聽，信仰唔係一個交易，因為業報現前呢係要受嘅嘢就係要受㗎啦。但係喺呢個受嘅當中，我哋要明白你要用邊個方法要得到往生。佢話我要用善終，好啊，用善終咪發願去西方極樂世界咯，歡喜受個業障，發願去西方極樂世界，日日做自己嘅功課，業障消除啦，就行得噶啦。喺嗰個過程入邊，出奇地啦，佢個壽命係延續咗嘅。佢有成個幾兩個月，其實我去睇佢嗰陣時候，佢已經成日因為肺積水，因為肺炎好多嘅危機噶啦。但係佢一次一個過咗之後呢，
再冇嗰啲問題發生，並且可以個人飲得食得瞓得，咁嗰個人咪肥翻啲，肥翻啲咪有精神咯，有精神。佢好叻，佢冇將呢個精神放喺呢個塵勞日時入邊，佢冇啊，佢冇放咗喺度家中嗰啲塵勞事上冇啊，佢專心將嗰段時間儲佢嘅資糧上路，日日就念菩薩嘅聖號，或者攰啦個心中就念住大悲咒，念住瞓，瞓醒又念，念住瞓，到最後佢真係可以自知時止，佢知道自己幾時走。佢走嗰陣時候係完全冇任何病嘅跡象，可以話係真係得到善終。淨係念住菩薩嘅聖號，或者念住觀世音菩薩個大悲咒個方法，當然要加上佢對塵勞真係放得低啦吓。等等呢啲嘅事情呢，你睇到一個人病得咁重都可以得到善終嘅，了不起啊！何況而家睇到經文話，呢個病人佢未過身，眼睛睇得到，耳仔聽得到嘅時候，知道眷屬將佢嘅寶貝啊或者財物啊變賣嚟做乜嘢啊，咁樣做嗰個佛像啊或者菩薩嗰個像，要佢知道啊。點解要佢知道啊？嗱，巧妙喺呢度啊，要佢知道即係要佢同意啊。咁當然啦，你明知呢個人孤寒噶啦，你明知佢冇呢方面嘅宗教情操啦，你同佢做咪盞佢行得快啲，嬲到親心都起埋，咁就無謂啦。你明知道佢唔肯去布施嘅，就唔好去做啦。你可以去探聽一下話啊，阿爸或者阿媽媽，我用你嘅名義咧去捐錢去邊度賑災啊，最近發生咗啲咩事故啊，不如你又出翻份錢去幫我啲人好唔好啊，咁樣。咁佢話好，咁佢就有功德噶啦。你就用呢個口氣談，你話哇變賣佢個家宅，佢企咗喺度即刻趕翻你走都得啦。你要睇下對方有冇呢份宗教情操。呢度又衍生咗第二個問題出嚟啦。咩問題呢？好多人成日都話過去嘅家中眷屬已經咧離開咗好耐噶啦，咁我而家同佢做仲得唔得啊？咁樣得，只不過假設如果嗰個功德係有7分嘅話，靠你同佢做呢個嘅功德，仲要你回向俾佢，佢先得1分嘅咋？點解啊？因為經文呢度講咗佢未終嘅時候，即係未過身嘅時候啊嘛。眼睛睇得到，耳仔聽得到，簡單啲講即係清醒嘅，要佢完全100%同意嘅，咁嗰個功德就全部係佢自己噶啦。咁呢個呢，就衍生到一個提點出嚟俾我哋在生嘅人，意思就係話而家我哋在座各位大家好人好者，要去做任何嘅布施供養嘅時候呢，就趁而家自己去做，唔好等死後或者臨終嗰腳人哋代我哋去做，驚嚟唔切啊！何況如果家中嘅眷屬冇信仰嘅，佢根本都唔會為你去做呢啲事情。人活着嗰時候固然之係需要資糧去活着啦，死啦要上路嗰一刻呢，更需要資糧。慘就慘在好多人呢就話啊得啦啊，佢死得好好啊，安息啦，死嗰陣時係好安詳啊，冇事啦，唔知道喂嗰一刻先至係亡者自己要孤身上路嘅時候啊！我哋在生嘅人要為佢做嘅事情呢，多的是啊。譬如話攞住本經書，逐個字讀完之後回向俾呢位亡者，呢個都係當中一樣。又或者嗰49日之內，你為佢食齋，將呢個不殺嘅功德回向俾佢啊！呢個都係好大嘅資糧啊！佛陀佢講俾我哋聽，要人未終嘅時候，眼耳見聞知道眷屬將佢舍宅寶貝等為其自身，為呢個病人自己塑畫地藏菩薩形象。是人若是業報合受重病者，佢又可以身體又會健康過嚟喎。嗱，身體健康過嚟，你哋就唔好話啊高興啦，終於身體健康啦，咁就開始呢，大魚大肉啦，10惡入邊嘅嘢一切做盡啦。佢係因為支持家中嘅你們幫佢急急忙忙補翻個 quota， 咁佢藉着呢個 quota 愛佢做咩啊？延續個壽命做咩？唔係俾佢吃喝玩樂啊，唔係俾佢再做呢個惡業啊，佢係要快快脆脆，喂，儲錢做咩啊？因為人始終會有死嗰一刻噶嘛，自己上路啊，自己要唔好咁傻呢，又去同佢殺魚殺肉啊，同佢去邊度補身啊，唔好再去做嗰啲嘢啊！我好記得咧，我常常都講呢個嘅例子啦。
有一個同我年紀咁上下嘅女子，呢個女子職業就係的士司機。咁我以前譬如去學校上堂，通常就佢載我去嘅。咁因為咁樣大家做咗朋友，好多嘢佢都會同我講啊，佢個身世啊，佢一啲咩不忿啊，佢啲咩遺憾事啊咁樣，常常同我訴苦啊。到後來啦，佢就得到呢個病啦，急性血癌。急性血癌，佢就點啊好頻能。雖然佢常常載我多多少少都灌輸一啲佛法嘅種子俾佢，但係佢唔聽嘅。唔聽嘅原因，佢就係話要食齋啊，唔好啩！我難得公教的士供咗咁多年，而家叫做話可以享福啦，即係唔使咁辛苦啦，供清晒啦。你叫我食齋，而家呢個時候正係我要吃喝玩樂嘅好時光啊！我真係唔要啊！所以佢唔聽我講嘅，直至到話急性血癌啦。法師，你教我點樣過依關啊？我話你最熟嘅菩薩係邊位啊？佢話觀世音菩薩啦，咁你就多念觀世音菩薩嘅名號啦。你叫佢幫你過依一關啦。如果你本來個業報係要盡噶啦，你叫佢俾你過依一關。草資糧上路啊！人人都有死過天噶啦，就冇得會話我係咪要可以到100、200歲壽命，就唔可以咁樣講法嘅。就睇下你嘅資糧，你儲到幾多。嗰段期間呢，真係好彩地俾佢遇到個教授醫生，佢真係過到嗰關，就出到院。因為佢急性血癌，通常好多時候佢哋話24小時至48小時，好多就過唔到就走噶啦。俾佢過到啊，叻女！1個月後到啦，佢出咗院，出咗院咪好咯，好好啊！揾佢咪打晒鑼平平，唔見佢去咗邊啊佢？喂，你去咗邊啊你？出咗院應該喺屋企休息噶嘛，做咩唔見咗你啊？我翻到深圳啊，翻深圳做咩啊？梗係啦，病咗成個月，梗係要補啊！我話補？用咩補啊？佢話我啲人啊帶我去食野味啊，食貓頭鷹啊！哇，嗰隻貓頭鷹啊真係幾肉酸啊！又咁咁，佢描述俾我聽喎。我話你食貓頭鷹食野味，我話你唔係啊嘛？佢話啲人話我病得咁耐咧，個身體虛弱啊，一定要補啊！冇耐啫，真係呢頭食貓頭鷹，嗰度同我通完電話，冇2日佢入翻醫院，從此冇再出到嚟。佢走嗰陣時候非常之唔忿氣，因為佢覺得佢唔應該走。人去到嗰一刻，我總唔可以喺病床上數佢話。都叫你噶啦，食乜鬼啊？你冇得講噶啦，已經去到嗰一刻噶啦。但係我知道嗰一關佢過唔到噶啦。點解啊？之前俾你過到嗰關係俾你做咩啊？儲資糧啊！呢個資糧好重要噶。過去積下來個資糧，形成我哋今生一切嘅享受啊，我哋個外貌啊，我哋嘅健康啊，乃至我哋今生嘅壽元啊，全部係我哋過去生積落嚟嘅資糧，再加上今生自己呢，又繼續積個資糧而得到延續嘅。你如果嗰個病本來就係要病噶啦，你嗰個資糧都享光噶啦，而家俾你話，喂，再儲個資糧，儲個資糧做咩啊？快快脆脆啊！喺心性上多用功啊，多誦經啊，唔好再行呢個十惡啦，快啲咧要行十善啊！咁嗰個資糧儲得嚟呢，仲有偈傾啊！壽元仲可以話斟酌下。點解你調翻轉頭仲拼命去殺嘅？咁樣殺法，十惡都犯晒啦！咁呢頭儲個資糧，嗰頭咪即刻用完咯，用完啦。真係乜嘢都冇啦，就要走噶啦。走嗰陣時候，佢好辛苦。我好記得去醫院睇佢呢。我話點解你床鋪濕晒嘅？因為佢扯到佢啲尿喉呢甩晒啦，咁咪成個床鋪濕晒。佢一路喺度隻腳猛踢，一路猛喺度嗌。咁我就問個姑娘護士啦，我話佢咁痛，你同佢打針啦，等佢唔好痛啦。佢話唔可以再打噶啦，嗰個止痛針嗰個嗎啡個極限，再打佢就會死噶啦。咁佢話照道理呢，佢就唔應該會再痛噶。佢一陣間等醫生嚟再斟酌一下，睇下點樣去處理啦。因為佢好辛苦，好辛苦。我同佢講嘢，佢好似聽到，但係佢又冇醒，就只係拼命流眼淚。但係個人隻眼已經擘大唔到，即係佢個意志要翻嚟。但係個身體千瘡百孔，唔得啦！
我睇到佢好苦啊！去到嗰個位，佢聽到我講嘢，但我冇辦法再同佢講話。早知如此，何必當初啊！叫咗你要草資糧，草資糧就叫咗你多念菩薩嘅聖號啦，唔好再出去食咩嘢啦，有咁清淡食咁清淡啦。因為佢錯誤嘅知見就係話，喂，我今年得個40零，前邊真係講得難聽啲，捱足40年啊，剩翻嬲尾呢幾年叫好過啲啫，我梗係大魚大吃大玩大樂噶啦。你叫我食清淡，冇搞錯啊！咁前面咁辛苦，佢哋叫做話辛苦揾來自在吃啊嘛。錯誤嘅觀念咧就累死佢哋，累佢咩咧？啲資糧，啲資糧你用咗喺食上邊喎，你係咪傻啱啱啊？用個食上邊消耗晒你嗰啲資糧，走嗰陣時候好辛苦。記得去到嗰個位啦。第一，我哋唔知道自己幾時要走，你唔好以為年紀大先至會走啊，唔係噶。我唔係話詛咒啊，事實係咁樣樣啊。因為我去善終，我睇到好多唔一定係年紀大嘅人先至會面臨生命走到盡頭，好多年紀好輕啊，10零20歲，淨係個人生要開始，佢又話要行入棺材啦，佢點肯放得低啫？我好明噶，點解放唔低啊？你人生未開始嘛？咁你要點算啊？積聚你個資糧咯，快快脆脆。冇佛法信仰嘅人，去到嗰個關頭，你同佢講，如果佢仲有善根嘅，都尚可以聽得明。好，我快快脆脆儲資糧上路。但係好似我剛才呢位朋友，佢錯就錯咗一樣嘢，就話我未享受完啊，我未享樂過啊，所以呢，我今生剩翻時候幾大就幾大啦。我冇嘢好，就係好食啫，我就要食夠佢。記得食嘅同時，你係犯下好重嘅殺業啊！你有幾多嘅資糧去俾你嘅殺業去抵啊？抵消晒啦！本來你嘅壽元，假設咁講，好似呢張台咁長嘅，但係因為嗰個殺業去抵消晒啦，剩翻個壽元可能變到呢張台嘅一半。其實你會講話你嚇我咩？唔係㗎，醫生都有講啦。個膽固醇高啊，睇睇喎，睇下呢個三酸甘油脂有冇跟住高噃。三酸甘油脂高嘅話，你一定會有幾樣嘢出現喎。第一，脂肪肝，俾脂肪包住晒個肝，唔識喐㗎咯噃。唔識喐之下，咁你再食咁多油膩嘢啊、煎炸嘢啊，咁開始就會有其他個病出嚟喎。個肝係負責排毒噶嘛，我哋身體另一個部分負責排毒就係個腎啊嘛。肝唔好咧，個膽就唔好噶咯，佢哋兩兄弟嚟噶嘛。跟住落嚟，因為個排毒功能冇咗一半咧，咁啊加重咗個腎啦，個腎又容易冧喎。連串影響之下，你個壽元點會唔快盡啫？其實你個壽元可能未係咁快盡噶，係因為食得太過分啦。所以佛陀同我哋講話唔好犯下呢個殺業啊！佢會令到我哋多病短命噶。154頁尾3嗰行，你哋讀俾我聽啦。若未來世有男子女人，或乳哺時，或3歲、5歲、10歲以下，忘失父母，乃及忘失兄弟姊妹，是人年紀長大，思憶父母及諸眷屬，不知樂在何處，生何世界，生何天中。是人若能塑畫地藏菩薩形象，乃至聞命，一瞻一禮，1日至7日，莫退初心，聞命見人，瞻禮供養，是人眷屬，假因業故墮惡趣者，計當劫數，成師男女兄弟姊妹，塑畫地藏形象，瞻禮功德，尋即解脫，生人天中，受勝妙樂。是人眷屬，如有福力，已生人天，受勝妙樂者，即成師功德，轉增聖因，受無量樂。是人更能3、7日中，一心瞻禮地藏形象，念其名字，滿於萬遍，當得菩薩現無邊身。據告是人，
眷屬生界，或於夢中，菩薩現大神力，親領示人於諸世界，見諸眷屬，更能每日念菩薩名千遍。至於千日，善人多得實顯所在土地滾石，終身維護，依無諸疾苦，乃至橫事不入其門，何況及身。好啊，我哋等等先啊，睇下啦，154頁尾三嗰行就講緊佛陀同觀世音菩薩嘅對話。呢個嘅當中呢，其實係一個問題嚟嘅。個問題係問咩呢？就話嗱，佛陀就同觀世音菩薩講，佢話若未來世有男子女人，未來世呢，即係講緊喺2500年前佛陀講部經嘅時候，講緊2500年後嘅今天，無論有任何人，或者佢係喺乳哺時啦，即係嬰兒嘅時候啦，或者係呢個3歲、5歲、10歲以下，或者係小朋友嘅時候，亡失父母，可能係父母雙亡啦，或者家中有呢個兄弟姊妹呢，有人過身啦。是人年紀長大，好啦，呢個人啊年紀漸漸長大啦，思憶父母及諸眷屬，佢對佢自己父母或者係家中已經唔喺度嘅親人，佢會思念，佢會記掛，掛咩呢？就唔知佢哋而家喺邊呢？你話係咪好人性呢？呢個好多人都會諗㗎噃。不知樂在何趣，意思就話呢個人佢喺邊呢？佢係喺人度啊，還是係喺畜生度啊，還是喺天上邊呢？還是喺地獄呢？咁樣人死咗之後唔一定係變鬼，大家唔好誤會啊！人死咗之後有6個地方好去嘅，之前有講過啦，係嘛？地獄啊、餓鬼啊、畜生啊，就叫3惡道啊嘛。3善道就係天人啦、修羅啦，或者人間嘅人啊。咁就睇下嗰個人生前佢所作所為，而去定佢死咗之後會去邊度投胎。咁所以你話哎呀，我細細個嬰兒嘅時候，我個父母已經唔喺度啦，或者家中某一位嘅眷屬已經唔喺度啦，我會記掛，我會想知道佢哋而家去咗邊。生何世界？如果話佢投咗胎做人，咁去咗邊個國土呢？生何天中？或者係天上邊個天呢？是人若能塑畫地藏菩薩形象，嗱，如果你咁思念嘅話呢，就俾個方法你哋啦。你跟呢個方法去行，就唔好去問米喎，知唔知道啊？通常啲人睇到呢個問題呢，馬上會生起呢，就問米咪得咯。唔好啊！呢個嘅問米呢，就好容易出事，尤其是白頭人送黑頭人，一定會想知道個細路去咗邊嘅，因為唔捨得啊嘛。咁正正呢，我就遇到一個咁嘅個案啦。呢個媽媽佢個仔仔唔知16、17歲就得到癌症，跟住就過咗身。個媽媽呢，實在好記掛佢，佢本人都得到抑鬱，走唔出嗰個哀傷，佢咪成日去問米咯。咁人哋一睇16、17歲，如果佢係要揾你錢嘅，跟住後邊大把下文啦。果然啦，對方就話啦：你個仔想娶老婆啊，未娶老婆啊。咁呢個媽媽聽到之後就好噏，佢就話係咪因為佢未娶老婆，所以呢，佢而家唔安樂啊？佢話係啊，佢唔快樂啊。咁媽媽就話：咁點做呢？佢話你揾個老婆俾佢咯。咁去邊度揾呢？對方就話：你去揾完返嚟，我同你辦事啦，即係辦個儀式啦。哇！雖然呢個世界好多人，日日都好多人過身，你點樣揾一個人返嚟俾個仔呢？如果話喺以前嘅鄉下地方，或者可以，喺香港呢個大都市，霎時之間真係好艱難。所以個媽媽呢，就日日就喺醫院供，日日就喺醫院啲太平間出入，就同啲姑娘啊、護士啊打工作揖啊，唔該啦，唔該啦，睇邊家邊戶有小姐過咗身呢，你俾對方個電話我啦，我自己打電話去問對方肯唔肯同我對親家啦咁樣。邊個人肯同你做呢啲嘢啊？而家有叫私隱權噶嘛？你點可以亂披露人哋噶？或者佢就喺嗰啲太平間呢，等人哋啲家屬出現，知道對方死嗰個係女子，就走去再問多啲啊，係唔係即係年輕嘅結咗婚未嘅諸如此類。咁人哋邊個會睬你啫？梗係當你神經失常噶嘛，搞到佢自己咧都好似失心慌咁樣。個人邊度會揾到嗰個叫做辦法出嚟啊？冇辦法。好就好在咩呢？
佢嗰個仔當初患咗癌症，住喺嗰間善終病房嘅時候，嗰度啲醫護人員做呢個善終服務做得好周全，知道嗰個仔咁年輕過咗身啦，呢個媽媽一定放唔低嘅，所以成日都有做家訪，睇下呢個媽媽走出呢個哀傷未。因此就了解到啦，哇！佢啲媽媽近呢年嚟一路瘦，你哀傷啫，係嘛？都係時候讓自己行翻出嚟啦，做咩仲喺個牛角尖度啊？咁樣多了解啲先知道，原來呢個媽媽成日進出不同醫院嘅太平間，就係要幫個仔揾老婆。呢個家訪個姑娘就非常慈心，佢就話：你應該要停止啦。咁對方話：你如果想我抑鬱好翻，或者你想我心事了得到嘅話呢，你幫我個仔啦，唔該你啦。佢就跪喺度求個姑娘，個姑娘睇到好心噏，佢就打電話俾我，同我講，佢話點啊咁樣。後來點處理唔係重點，個重點就係呢個媽媽就算幫佢揾到啦，後啦對到頭親家啦，佢又想知道個仔滿唔滿意個女子喎，又去問喎。問完之後又話：好似要 BB 喎，又話唔係喎，兩個要撞埋一齊喎，即係永遠就係後邊一定好多嘢跟住嚟嘅。咁講啊，嗰樣嘢係得問米嗰個知，真定假又冇人知啫，冇辦法證明得到㗎。咁咪搞到呢個人呢，就越嚟呢就越失心慌，錢銀用咗去係咪白白浪費咗啲錢銀啦？唔好講㗎呢個層面啊！意思係話一路咁樣問，而自己嗰個病呢，就一路咁樣加深，根本就冇好到，不特止頭就好信呢個叫問米嘅人，慢慢又疑惑，揾得阿甲就揾阿乙，揾得阿乙就揾阿丙，咁就搞到自己咧亂到呢個精神呢，就出現我哋叫做話好似有少少失常咁樣，何苦啫？2500年前嘅佛陀，佢非常之慈悲啊！佢知道今時今日嘅我們會因為太過思憶我哋唔喺度嘅家眷，而會做出一啲咁嘅傻事，所以佢俾個辦法我哋。個辦法係咩啊？大家睇下啦。若能塑畫地藏菩薩形象，意思即係你去做菩薩嗰個像。咁當然啦，香港我哋話點樣去塑畫形象啫？周圍都可以請得到呢個菩薩個像啦。總之你請到個菩薩個像，自己日日就禮菩薩，並且呢1日至7日莫退初心，即係話呢7日之內個心就要專注念住菩薩嘅名號，並且要禮菩薩啦。藉着呢個功德，如果唔喺度嘅眷屬，世人眷屬假因業故，譬如話呢啲嘅亡者呢，佢本來自己嘅業力啦嚇，係要佢墮惡趣噶啦，係落咗惡趣嗰度噶啦。惡趣即係地獄或者餓鬼或者畜生，計當劫數，可能已經落咗去好多年噶咯。大家唔好忘記，呢個經文係講緊係你嬰孩時候嘅父母可能唔喺度，或者係細個家中眷屬就唔喺度啦。總之呢個亡者已經係過咗身好耐噶啦。成師男女兄弟姊妹家中嘅眷屬能夠去做呢個像啦，識得去禮菩薩啦，呢啲人呢，藉着你哋呢個嘅功德回向俾佢，佢哋可以即刻得到解脫喎。能夠生人天中，一係就投胎返嚟做人，一係呢就可以喺天上享到天福，受勝妙樂。世人眷屬如有福力以生人天受勝妙樂者，即成師功德轉增勝因啦。或者佢自己本來已經係投到胎噶啦，或者去咗天上噶啦。藉着你哋剛才講嘅呢啲嘅功德呢，讓佢嘅福報更加廣大。受無量樂，世人更能3、7日中一心瞻禮地藏形象。剛才講就話連續嗰7日就話回向俾佢啊，跟住講話3、7幾多啊？即係21日之內呢，你一心呢就去禮佛、禮菩薩個像，一心呢就喺度念地藏王菩薩嘅名號，滿於萬遍啦。呢個萬遍嘅意思即係唔係啱啱1萬遍，意思即係起碼多過萬遍噶啦。當得菩薩現無邊身，咁呢菩薩佢就會示現講俾我哋聽乜嘢啊？具告世人眷屬生界啊！即係話你所思念嘅人，佢而家去咗邊？
或於夢中菩薩現大神力，或者喺個夢入邊帶你咧做咩啊？親領世人於諸世界見諸眷屬啦，帶你去不同嘅世界。總之呢個世界就係你思念個人，佢已經投生嘅地方，佢就帶你去見啦，帶你去睇啦。更能每日念菩薩名千遍，至於千日，千日即係講緊幾年啊？係咪啊？一年有365日啊！即係話你枕住年年復年年之間呢，你都能夠日日去禮菩薩、念菩薩嘅聖號，念過萬遍嘅話，是人當得菩薩顯所在土地鬼神終身衛護，更加呢會請我哋凡人肉眼睇唔到嘅鬼神或者護法神呢去保護我哋啦。現世衣食豐溢啦，喺今生物質唔會缺，食嘅嘢唔會缺，生活嘅嘢唔會缺少。無諸疾苦啊！呢個好啊，唔會有啲咩嘅大病出現，乃至橫事不入其門，更加唔會有啲咩嘅飛來橫禍嘅事情會發生。何況及身，更加唔會話發生喺自己身上。是人不竟得菩薩摩頂受記啦，最後仲能夠得到菩薩呢？摩頂受記即係好似一個父親見到一個小朋友嘅行為係喺一個對嘅狀態，俾我個獎勵話啊！你做得啱啦，你嘅修行嘅方式啱啦，如是咁樣繼續啦，他日你必然可以成佛噶啦。呢個摩頂受記意思對我哋一個肯定。講完呢個多多少少可以咧解答在座某部分嘅你們嘅問題，就係話啊，如果家中眷屬唔喺度咁點呢？咁啊唔好去問米，你咪自己多念菩薩嘅名號咯。有啲人咧睇到話萬遍好似好多，點會好多啫？一口氣你可以念南無地藏王菩薩，或者就咁地藏王菩薩，譬如一口氣地藏王菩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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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地藏王菩薩，有咗咁已經你個口氣長啲啫，係嘛？佢話3個鐘頭就1萬句啊，咁即係你哋一日入邊，咁你咪分開咯。一口氣都8句啦，係嘛？10口氣就80句啦，100口氣就800句啦，係嘛？咁一日你呼吸都唔止10口氣啦。好多時候記得唔一定有個口念，個心嚇，嗰個心常常係念住都得㗎。咁當然，我成日見到啲人攞啲number機啊，通常係去一啲嘅講座啊，或者一啲咩嘅戲院咧，咩有人入場咧就有人撳掣啊嘛。咁有啲人咧去念呢個佛號就係佢自己坐喺度喺度，咁你就睇到撳得好快啊！如果你問我咧，我就會話，總之你嘅心常常都係念住地藏王菩薩嘅聖號就得㗎啦，就唔使攞嗰個嘢嘅，你做唔到嘢啊！咁你話我要返工喎，返工你咪照返咯，只不過係同念佛法門一樣嘅啫，就係咩呢？在座嘅你哋都試過思念人㗎，無論嗰個對象係仔女、係愛人、係家中嘅眷屬、係朋友，你都會突然間諗起某個人㗎嘛，大家都試過啦。呢個係念住佛菩薩嘅名號呢，就係咁樣。你個心就算你返緊工都好，你做緊嘢都好，你就常常呢個心呢就係有呢個聖號喺度嘅，照專注做嘢，耐唔時呢，只要一離開你個工作嗰個專注呢，你就會諗起南無地藏王菩薩，你就要咁樣方法。到搭車、坐車、等電梯，你就專注喺度諗啦。咁當然你唔好成日揸住個計數機喺度，你唔知你做乜嘢嘢。個心就係自己不斷咧專注南無地藏王菩薩、南無地藏王菩薩、南無地藏王菩薩，你就不斷要專注咁樣咯。好容易，今日冇1萬遍，聽日都會有啦。返工放工，加埋臨瞓啊、沖涼啊，總之個心意思就係要去做。咁當然有啲人問我，去廁所乜都得嘅咩咁樣？呢個問題呢，好多人問過我，不妨再講多次。你去念菩薩嘅聖號或者念佛號嘅時候，咁當然如果嗰個環境係許可，有一個殿堂嘅俾我哋念，就當然係好啦。但係而家係講緊嗰個心，就唔係着喺嗰個相係咪一個殿堂？呢個第一。
第二，我哋去念緊呢個佛號嗰陣時候，你要忘記一樣嘢，忘記係咩呢？呢個係廁所。因為當你話呢個係廁所，我好唔好啊？咁臭嗰陣時候呢，你就落咗個相入邊啦。因為呢，本來喺佛法嘅世間入邊，就教我哋點樣了解一切唯心做啊！好簡單一樣嘢。而家我哋喺呢個地方就叫小童群益會，係咪？我哋就幻想呢個叫廁所，各人坐住個屎塔，我都係自己一個。好啦，將個鏡頭拉遠啲，拉高啲。喺呢棟大廈嘅1樓，再拉高啲。喺呢個叫洛克道嘅3號，係嘛？你仲坐喺呢個屎塔度噶？你再拉高啲。喺謝斐道隔離，再拉高啲喺灣仔，再拉高啲沿海，連呢棟大廈都未必見到啦已經。再拉高啲，呢棟大廈冇埋，就見到離呢個台灣一條海峽。再拉高啲，香港都睇唔到啦。香港喺地圖度冇個點嘅。咁我想問啦，究竟個屎塔喺咪喺度？有冇啊？你將個鏡頭拉到咁廣嘅時候，連香港都不在啦。個屎塔仲喺咪度啊？屎塔冇喺度啦。咁你話唔係喎？我真係坐咗個屎塔上邊喎，即係話叫你嘅心學咩呢？放到宏觀，放到遠大，離開咗你而家自己呢個着咗嗰個相啊。咁呢個嘅回答就解答咗好多人話：我沖涼可唔可以讀佛號？去屎塔可唔可以佛號？只要你當時嗰個心，你咪話，始終要表示一個恭敬，你個口咪唔好念出嚟咯。嗰個心一路係念住，咁咪係咯。呢個喺念佛嘅法門入邊呢，或者教大家去念菩薩嘅聖號嗰時呢，嗰個用心嗰個着眼處呢，就放咗係唔係淨係喺你眼前嘅殿堂啦，而係純粹係自我訓練呢，點樣專注喺自己嘅專注力上邊呢，淨係念佛號或者念菩薩嘅聖號。因為如果你話用嘴巴念10000句呢，你個人冇氣嘅，你知唔知啊？講嘢都好傷氣噶，好難噶。咁當然啦，我哋修淨土法門嘅人會有一個方法教人念佛嘅，嗰個念佛又唔一樣。點解啊？嗰個念佛係念阿彌陀佛4個字。或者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都得，咁通常當你係阿彌陀佛啦。去念嗰時候，你個嘴巴唔喐噶，嘴巴唔喐，即係話你個聲淨係喺呢個地方。如果練習埋腹語咧，就喺丹田，但我哋唔好搞咁複雜。嘴巴唔喐咧，你個人嘅氣咧有限。阿彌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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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彌陀佛。阿彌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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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口氣啦已經，好多句佛號啊！如果你要真係要唱話阿彌陀佛、阿彌陀佛咁樣唱出嚟呢，你冇辦法唱到10000句。但喺我哋佛法入邊嗰個念佛法門呢，非常之了不起。佢叫你念阿彌陀佛，佢唔會叫你念阿彌陀佛。點解啊？呢個南無阿彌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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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彌陀佛。當你念個嗰個音出咗嚟啦，你唔使特別去轉嗰個音，而成樣嘢呢係一個音頻，個音頻呢喺你頭顱入邊呢發生緊嘅，喺你個頭顱內邊嘅。南無阿彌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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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彌陀佛。阿彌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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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全部喺呢個頭顱入邊發生嘅。你話一日念幾萬句容乜易啊？如果喺我哋下次講呢個淨土五經入邊呢，會有介紹大家呢點樣去念佛號。呢個淨土法門係好了不起嘅，淨土法門係訓練我哋嘅專注。喺一個殿堂入邊，你真係放開嘅，放開咗呢個人都唔在啦，你淨係得呢個頭顱內邊嗰個音頻啊。其實你要同佛或者菩薩相應呢，咒語係一個方法，佛號或者菩薩嘅聖號都係一個方法。
咁但係如果你常常要咁樣念出聲咧，係好傷氣。地藏菩薩嘅聖號咧，有少少困難。當你個口唔開而去念地藏菩薩咧，係辛苦，因為佢每一個字都係獨立嘅，你冇得賴嗰個音。而喺我哋講緊念呢個阿彌陀佛西方極樂世界嗰個法門入邊咧，阿彌陀佛、阿彌陀佛呢4個字就完全咧係好似係設計咗俾我哋可以阿彌陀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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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彌陀佛，係咁樣啦，就係自己念，就喺個頭腦裏邊。所以你哋唔好啦，一聽到話萬遍，好驚啊！當然，如果你要念出聲嘅，好艱難。咁你咪細細聲咯。南無地藏王菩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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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地藏王菩薩。巧妙就係你唔好個口話地藏王菩薩，你就盡量試個口唔好張得咁大，因為個口唔張得咁大，簡單啲講，你就係發個音嘅啫。嗰個音要跟隨心，咁就嗰個音就出噶啦。你個人唔使咁傷氣。咁所以你唔好睇到話萬遍好似好艱難咯，要3個鐘嘅喎，未必㗎。你哋試下地藏菩薩，咁啊地藏菩薩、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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地藏菩薩，咁就冇咁嘥氣。你坐車等電梯等咩？就任何你有空隙，當然過緊馬路自己睇路，睇車自己唔好咁樣橫中橫過嚇，一樣係可以。曾經有一個人，佢問廣音老和尚：我有冇同你介紹過呢位大德啊？有啦嚇。老和尚同大家講，鼓勵大家就話啦，一定要念佛號啊！念佛號啦係最好嘅一個法門嚟噶啦。你哋打唔到坐噶啦，念佛號係最穩陣噶，打坐都分分鐘咧跌咗落魔道啊，搞唔清啊你哋。呢個徒弟就問師父啦，佢話：我要做香燈啊，我要做廚房啊，我要做乜啦？我要做乜啦？老和尚就話佢啦，佢話點解唔得啊？咁你唔見你着件衫咪着到調轉晒？即係話一路念佛號一路着衫，會唔會調轉件衫嚟着呢？唔會噶嘛。個意思係講緊個心，你只要常常係念住嗰個聖號，無論而家係講緊地藏菩薩嘅聖號又好，或者佛號，都係你個心常常係念住佢。咁所以你個心係念住，你而家做緊咩都得噶。咁當然如果你有時個心真係要專注，係要計數嘅，係要做你嘅工作嘅，你咪照做咯。只不過一下一停落嚟嘅話，個心第一樣嘢諗嘅就係聖號啦。你哋試一輪啦，你會發覺你嘅煩惱少咗好多。唔等使嘅嘢，你都唔得閒去諗，係嘛？咁忙一日到黑，真係噶。電視都睇少咗，我同你講係最好嘅方法。尤其是呢慣性失眠嘅人，諗得多嘅人就傷神，傷神嘅話就咧瞓覺唔好。慢慢自己去練習下，尤其是即係個心呢太多嘢放唔低咧，你就自己要同自己講。我就唔建議人哋話嗱，你每日規定呢，一日自己念10000遍啦、1000遍啦或者100遍啦。點解？念100遍念完佢就覺得今日嘅嘢做完啦，唔係幾好。最好呢，就要培養自己一個好習慣，就係個心常常係念住菩薩嘅聖號。咁你就揀睇下邊位菩薩呢個聖號同你夾啲啦。有啲人就話我朝頭早就念觀世音菩薩，晏晝就念大勢至菩薩，夜晚黑就念阿彌陀佛，得唔得？如果你問我呢，一樣就係嗰樣，一門深入。即係打電話冇理由打一陣又收線，又打俾第二個，咁打一陣又收線，但咁嗰個啱啱要喂，哎呀你收個線啦已經。咁菩薩好多人打俾佢噶嘛，係嘛？你打你就即係一個就一個試下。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方法。我花咁多嘅時間講，無非係希望你哋啦，唔好聽到話滿於萬遍啦，你哋就哎呀唔可能噶啦呢樣嘢。你要做啊，係可以嘅嚇。咁呢個萬遍就喺個心入邊，即係唔一定喺嘴巴喺度計數，個心常常係念住啊。好啊，咁阿彌陀佛。